而家去鋸扒，淡水開咗間新嘅嗰啲台式連鎖牛扒咧，跟住之後全個淡水都期待，定係得我同我老公好期待。跟住話唔使要去鋸扒，咁而家屋企踩單車過去。Hi 啊，其實淡水最出名嘅風光係咩？就係睇日落，係啦。而家差唔多時候，大家咧就會想揾個好位置睇日落、影相、拍片。我記得我同我老公8年前嚟都係共入淡水睇日落咯，黐線勁多人喎，圍晒成個河蘭啦，河蘭邊係圍晒人㗎。不過嗰時大家都 OK 嘅，好禮貌嘅。因為都冇乜大陸人，所以秩序係 good 嘅，係啊。哦，有2塊喎。多少？